大家好啊，我係黃天南師傅。今日咧就同大家推介一個嘅風水課程。佢就係呢個生活風水專業班啦。呢一個班咧就係由我親自呢個去教授嘅。呢個班咧就如果你想攞到呢一個嘅章程嘅話咧，你就可以撳呢個下邊嗰個連結啦。呢個章程入邊就包括嗰個課程嘅簡介啦，同埋佢嗰個內容啊。大家就可以喺下邊嗰個連結直接可以下載到呢一個文件嘅。呢個課程咧有咩特色咧？第一咧，呢個課程係20課嘅啫嚇，係相當比較短嘅嚇。每一課咧就1個鐘頭15分鐘。佢教授嘅嘢咧都係相當精要嘅嚇，就唔會話唔會話令到大家咧就喺一啲好繁瑣嘅一啲問題上面、學問上面咧就花好多嘅時間精力咗去研究嚇。第二咧，呢個課程咧就係個內容又非常之廣泛嘅嚇。第三就係佢有好強嘅實用性嚇。呢兩點咧我就慢慢去解釋。呢個課程嘅內容咧就係好廣泛嘅嚇。我剛才講嚇。佢首先咧呢個課程咧就係20堂裏邊咧就前面嗰8堂咧就係講呢個巒頭，後邊嗰12堂咧就係講呢個理氣。佢同出邊坊間有啲嘅風水班咧就唔同嘅啊，出邊嘅風水班咧主要都係講理氣嘅。但係如果你單純淨係學理氣唔學巒頭嘅話咧，其實你只係學咗一半嘅啫嚇。即係亦都有一種講法咧，話呢個7分巒頭就3分理氣啊，巒頭是真就理氣有假。所以咧，你如果唔理嗰個巒頭嘅話咧，單純睇嗰個理氣嘅話咧，就可能係根本係你冇辦法睇得準個風水嘅嚇。另外，而且而家現代嗰個風水學咧，譬如喺國內咧，呢個風水班咧就已經係走咗入去呢個建築系嗰度嘅嚇，即係好多個大學嘅建築系裏面咧都有呢個風水嘅課程啊。如果喺外國嚟講嘅話咧，外國咧就呢個風水學咧就好多時候咧就同呢一個室內設計咧有一個嘅好強嘅呢個關聯性喺入邊啊。所以你如果唔學巒頭，單係淨係學理氣咁，我開個飛星盤。就希望係擺啲嘢喺間屋企裏面咧，就能夠化解咗啲問題啦。其實就係未人做晒嗰個功夫嘅嚇。我哋話呢個外巒頭咧，我哋係主要做呢個睇呢個化煞啦，睇下外邊有啲咩形煞，我哋要去化啦嚇。遮擋閃避咧，我哋採取啲咩嘅策略咧？內巒頭裏面咧，我哋係主要就係講呢個啲家具點樣去佈置啊。譬如究竟呢張梳化應該係擺呢邊咧，定係擺嗰邊咧？個牀頭喺呢邊咧，定係喺嗰邊咧？個飯廳啊，個客廳啊，嗰個睡房啊，係點樣去佈置咧？點樣用啲咩顏色啊？咁樣門口用咩顏色啊？地板咩顏色啊？窗簾布用咩顏色啊？或者係個床單用咩顏色？其實喺風水學裏面咧，全部都有呢個嘅指引嘅嚇。務求咧，我哋就喺個風水裏面咧。就係我哋利用風水呢種學問咧，就使到我哋嗰個家居嗰個設計咧，同埋嗰個環境咧，就係達到一個和諧嘅一個效果，咁使到個人咧就住得好舒服嘅。喺理氣上面咧，我就會教3樣嘢啦。第一就係呢個八宅法啦，第二就係九宮飛駁啦，第三就係主力嘅就係呢個玄空飛星啦嚇。八宅法咧就係我哋將一間家宅裏面咧，佢就分開8塊嚇，即係有個八卦喺入邊。每一個卦咧，佢就自己有一個嘅五行嘅屬性啦，亦都有吉凶啦，我哋就根據佢個五行屬性同吉凶咧，就可以做一啲嘅佈局嘅。九宮飛駁咧，就係主要就係講呢個嘅一個狹窄嘅環境，譬如而家我哋擺張台，究竟呢張台嗰度咧，究竟邊個方位係吉，邊個方位係凶咧？其實我哋都係有一個嘅風水嘅一個指引喺度嘅。玄空飛星咧就係我哋主要用嚟幫呢個家宅睇風水嘅一個嘅工具啦嚇。喺呢個玄空飛星裏面咧，我就會係主要就係教大家點樣去做呢個風水佈局嚇。風水佈局喺玄空飛星裏面咧，就主要有3範啦。第一咧就係嗰個成門訣啦，第二就係收山出煞啦，第三咧就係北斗七星打劫啦嚇。睇下究竟邊一個方法咧比較合適，就我哋可以喺個家宅嗰度做一個佈局嘅嚇。除咗呢一個玄空飛星裏面有啲風水佈局之外咧，我哋仲有其他啲風水佈局啦。譬如點樣佈呢個文昌啊，點樣佈呢個桃花啊，點樣佈呢個財位啊，諸如此類咧嚇。
咁我哋亦都可以有呢個嘅其他嘅方法嘅嚇。咁另外我都會教大家呢個五鬼運財法啊，可以佈一啲嘅水局啊。咁最後就係講呢個實習咧，咁學完呢20堂之後咧，咁學生咧就可以要求呢個實習嘅嚇。咁但係個地方咧就要個學生去提供啦嚇。咁另外咧就如果一啲學生咧亦都可以參加第2班嗰啲實習班嘅嚇，假如有空缺嘅話咧，咁變咗一個學生咧其實可以參加其他嘅實習班咧，亦都係實習嘅機會咧係相當多嘅。咁跟住剛才咧，我講呢個課程咧，其中一個特性咧就係佢個實用性啊，即係佢係好實用嘅，佢係好生活化嘅。你學完之後根本就可以喺屋企裏面用得着嘅嚇。咁譬如假設你而家喺家宅嗰裏邊咧，你有機會，你第日係裝修過嘅話咧，你根本係可以將屋企咧就全部將佢根據翻呢個風水原理咧，就係可以做一個風水佈置嘅嚇。個門口係咩顏色啊？個地板咩顏色啊？牆壁咩顏色啊？個客廳係點樣擺啊？嗰啲嚇個梳化點擺啊？張床點擺啊？啲全部都係有晒啲風水嘅原理喺入邊嘅嚇。咁另外化煞嗰度咧，化煞當然係主要就係化呢個外面嘅刑煞啦，但係裡面都有煞嘅嚇。咁亦都喺玄空飛星裏面，亦都有佢自己嗰個煞嘅嚇。譬如2、3鬥牛煞啊，6、7交劍煞啊，2、5交加必選主啊。咁我哋點樣化呢啲嘢咧嚇？咁另外就係通關，通關咧就係咧我哋講咧，譬如係一個6、7交劍煞啊。咁除咗我哋要化呢個6、7交劍煞之外咧，假如呢個6、7交劍煞咧係飛咗去呢個震宮或者係巽宮，咁兩個宮位係屬木嘅，咁你6、7係屬金嘅，咁啊會克個宮位噶嘛。咁我哋點樣去做咧嚇？咁啊點樣去做通關呢個工作咧嚇？咁第三咧就係呢個催旺咧，咁大家都好關心我喺個家宅裏面，我哋點樣催旺嗰個財位啊？我哋點樣催旺一個桃花啊？或者點樣催旺一個升職啊？咁我哋都喺個課程裏面有教過呢啲嘢㗎嚇。咁就係另外就佈水局啦嚇。咁大家都想知道我喺屋企裏邊點樣佈一個動水局咧嚇？咁樣點樣係催旺個屋企個財咧？咁諸如此類嚇。咁最後咧就係呢個化解呢個家宅嘅問題。咁好多時候咧，我哋要睇風水咧，都係有啲家宅咧，佢本身自己有啲問題出嚟啦嚇，譬如父子不和啊，或者嗰個男主人外邊有第2個人啊，第2個女人啊，或者個女主人又唔開心啊，或者係一啲細路唔聽話等等呢啲問題咧，其實我哋都係會喺課堂裏面咧，即係大家會討論，大家就會去點樣諗下點樣去化解呢啲問題嘅嚇。咁嗱，呢啲以上咧就全部都係非常之有實用性嗰個，就大家學完之後咧，基本上就可以喺家宅裏面咧就自己用得出嚟嘅嚇。咁嗱，呢個課程咧，如果大家係有興趣嘅話咧，咁你想報名嘅話咧，就你點下邊嗰個連結啊，咁咧就係入咗我個網站嗰度咧就可以報名。咁亦都可以係 WhatsApp 俾我嘅嚇。咁我個網站咧嗰度咧就有我嗰個電話，亦都可以直接 WhatsApp 俾我嚇，或者直接 call 我同我傾傾嘅情況嘅嚇。咁今日嘅視頻咧就係講到呢度嚇，咁多謝大家嚇。